耶穌佢每一滴嘅血，佢每一聲嘅呼喊，都喺度撕裂緊我哋自欺嘅面具，將我哋推向喺十字架前作最深深嘅痛苦。喺馬可福音15章33節經文指出，從午正到申初，遍地都黑暗。呢3小時嘅漆黑係對我哋嘅罪惡最深沉嘅控訴。當神嘅兒子替我哋承擔罪孽刑罰嘅時候，連日光都要退去。我哋總以為咧，罪係私密嘅過犯，係隱藏嘅瑕疵，但十字架呢一刻嘅黑暗，卻揭露咗我哋眾人罪惡所帶嚟嘅真相。我哋嘅悖逆早已將光明吞噬，我哋嘅驕傲、貪婪、虛偽、冷漠、憎恨，如同一張網羅，將主耶穌釘死喺黑暗之中。呢個黑暗咧，唔單單係羅馬士兵殘暴所致，亦都唔係單單猶太領袖們佢哋陰謀所成，更加係你同我喺我哋人生裏邊每一句嘅謊言，每一步嘅惡念，每一次轉身背離神嘅時候所累積而成。先知以賽亞哀鳴再次應驗，我哋都如羊走迷，我哋各人偏行己路。弟兄姊妹，喺懸掛喺十字架上呢個嘅主耶穌，唔係因佢嘅苦難，而係因我哋嘅罪而被掛喺木頭上。佢嘅雙手唔單單係被鐵釘刺穿，更加係被我哋嘅悖逆刺透。當主耶穌喺十字架上喊叫耶路伊耶路伊拉瑪撒巴達尼，就係我嘅神，我嘅神，你為什麼離棄我？呢個呼喊聲正刺穿天地，更加刺穿咗天父嘅心。神嘅兒子從永恆裏邊同父神有合一嘅喜樂，但係竟然喺呢一刻為咗我哋嘗盡與神隔絕嘅苦杯。呢個唔係殉道者嘅悲嘆，而係代罪羔羊喺靈性上死亡中嘅掙扎。因為我哋嘅罪，聖潔嘅神喺呢一刻不得不掩面唔看佢自己所愛嘅獨生兒子。當刻殿裏邊嘅幔子從上到下裂為兩半。呢個撕裂嘅幔子原本係一道嘅阻隔，反映出我哋同神之間因為罪所築起嗰個嘅藩籬。我曾經隔絕至聖所嘅幔子，原來係用公義嘅線所織成。